位，今日呢，我哋嚟咗呢一個中環置地廣場告羅士打大廈食呢一個上海菜。咁啊，呢度環境呢就非常之美麗啊，對住個維多利亞海港。咁我哋今晚嘅晚餐就喺呢度食啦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到呢間中環告士大廈44樓嘅上新會嗰度食嘢。其實佢有一個好似上海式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唔係頭盤嚟㗎，呢個叫做即係葱油海參麻辣葱呢個花椒海參你見呢條嘢咁細條，你唔好睇下佢好貴嘅，好似係588蚊。因為葱油手撕雞，咁一陣咧佢會幫我哋撈一撈佢嘅。頭先嗰個葱油雞手撕雞咧撈咗就變咗咁樣啦。上嗰隻花呢個半份嘅啫呢個咧就係個東坡肉，面頭嗰個咧就係個呢個就墨魚肉。呢個東坡肉好腍。咁然後呢度咧有啲呢啲咧呢叫百葉啦。百葉其實日日都係豆腐類嘅呢個百葉，好似豬腸咁嘅望落去咯。影呢個奶油津白添，都幾好味嘅。係個上新會個飯，即係等於好似有呢個牌子飯咁樣，入邊有啲海參啦，有啲鮑魚啦，有啲雞蛋啦，類似咁啲嘢都 OK 嘅，味道都。咧就有啲特色嘅，叫做墨魚百葉紅燒肉。咁下低嗰個咧就紅燒豬肉，面頭嗰嚿咧就應該係墨魚肉。咁中間啲咧就叫百葉啦，上海一啲百葉。嗌咗個高力豆沙，我仲以為一盒有6隻，點知原來得3隻。仲有咧係比原裝啲咧細咗1倍又多，好細個咯，應該好食啩。今晚我哋呢餐咧食咗1785蚊2個人不過味道係相當唔錯嘅。今晚我哋呢餐咧食咗1785蚊2個人不過味道係相當唔錯嘅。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